你睇我呢個化骨龍坐喺度，你知道㗎啦。呢個都好似跟尾咁樣跟到實一實啊！嗱，今朝早佢又唔知道做咩，佢跟到實一實啊！聲音少，阿寶寶應該係你個手機吧？係啊，應該係你個手機問題啊，寶寶。係啊，應該你手機問題，個個都聽到喎。我係喺增城區。我喺增城區啊，你哋聽到好大聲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哋都話聽到好大聲啊，寶寶，係咪你手機啊？爸爸，我呢個調皮啊，調皮都不得了，二胎特別調皮㗎。增城邊度？增城我屋企嗰度啊！係啊，我屋企啊！等我抹抹個鏡頭先，係咪蒙查查啊？冇係食添，冇係石灘啊！廣東我聽到啊！1978你知唔知邊度啊？你放住，等間咧就豆爸爸笠咗我噶啦！放住，唔好斜攞喺度。冇係石灘啊！1978嗰度啊，知唔知1978啊？嗱，我屋企門口啊，以前我同你講，以前嗰間咧工廠嚟㗎，早認識我好好。你又唔過嚟廣東，你又點識我啊，寶寶？係啊，你冇嚟廣東，你點識我啊？係啊係啊，呢個係我仔啊！係我仔啊！你嚟廣東你咪識到咯。以前又冇網絡，點識啊？你話係咪啦？阿教授，教授啊，教授，番禺嘅教授噶嘛？你咪屎忽痕噶嘛？屎忽痕啊！你問下佢咪屎忽痕啊？有啊有啊，英肯定有啊！呢個係二胎啊，呢個二胎嚟噶，係啊，呢個二胎嚟噶。以前嗰間係製衣廠嚟噶，呢間啊，以前我一胎嗰陣時咧，湊住細蚊仔剪線頭嘅。呢個二胎咧就幸福啲，二胎咧就唔使剪線頭，最少我都可以自由自在7日帶佢。一胎嗰陣時咧，直情帶住佢剪線頭個。二胎咧就最多帶佢餵下雞、餵下鴨、種下菜。人家個老公手痕係咪啊？手痕就攞啲樟木油搓搓佢啦。記得攞啲樟木油搓搓佢嚇，知道嘛？呢間製衣廠都搬咗好耐啦，真係搬咗好耐啦。呢間以前係製衣廠嚟個，做下都執笠咯。你哋有冇入過工廠啊？阿寶寶，你有冇入過工廠啊？寶寶，你喺廣西嗰邊做咩㗎？寶寶，做咩生意個？未返幼兒園啊？你嗰隻狗返幼兒園未啊？多咗公伯伯，佢教授嚟個。鹹濕佬教授嚟個，鹹濕教授，聽到嘛？哎呀，陰公，我個二胎都話鹹濕教授啊，冇係我教噶，佢自己講過，佢話鹹濕教授啊，感覺到我太瘦，唔係啊，生完二胎都肥咗咯，睇到未啊？整咗個二胎都肥咗10幾斤咯。哎呀，返到嚟增城呢邊，自己養咗雞，養咗鴨，唔係劏雞就劏鴨個。得閒就有雞湯有鴨湯，只要休息都有雞湯有鴨湯。110斤啊，我重咗成10幾斤咯。哎呀，你嗰隻狗識嗒嘢未啊？阿教授，你嗰隻狗啊？
教授㗎嘛？教授。鹹濕佬教授啊，識講嘛？識講。點講啊？識講。種菜種田。你喺廣州做嘢㗎？阿寶寶，阿寶寶啊，你喺廣州做嘢，你喺廣州做嘢咧，你又話你又喺梧州㗎？你喺廣州做嘢，喺梧州做嘢啊，寶寶。爸爸。係啊。呢個